爭咗啲喎。係我嘅話，幫你。你應該唔得㗎。啊！咁得，我唔錄啦，我諗住攞部 iPad 錄啊，正常攞 iPad 嘅。係嘅。不 iPad 夠過如果你唔想跌仲金啊，夠撚高咯 iPad。係應該咁講。你諗住錄來回定係淨係錄呢程？兩邊都錄。兩邊我淨係錄一邊，我唔錄。咩事啊？我錄呢邊啫。我67A 啊，咪要錄。哦。哇！加咩啊？睇大魚啊！你知啊？我呢個係來回定係單程幾個站都好快。你覺得呢部車好辛苦冇錯，仲喐，你睇好快。呢個係 K 咩啊？K 七度。呢個 K74。4啊 K74。佢就嚟退啦咩？呢架。係啊，調過嚟呢度就係準備退嘅。天水圍。係啊，調過嚟天水圍呢度就準備退。咁其他佢而家係2換1，即係呢批你知呢批係屬於東鐵部啊嘛，因為東鐵部過咗嚟，咁你會有2部打過去嗰邊咯。咁新口 AED 嗰啲係 AED 就係俾呢度噶啦。你 AED 沙土你冇啊？唔係啊，鐵包你唔係話緊鐵包咩？沙土喎。沙廠呢個係正常。哇！天恩啊！你陳海彤應該嚇醒咗啦，除非佢瞓死咗。唔係，可能呢度同沙田唔同嘅。
你或者俾我嚟，屌冇啊！我幫你接。多謝你啊，不過呢十 sorry，我有個逼症。好我想講你把遮我都接得好整齊，好跟住擺我間房好舒服。結果點解今日冇帶遮出街？因為趕住出去。因為天文台顯示今日係唔會落雨。我同係嘅，成日都係咁樣。有一次佢話全日落雨，跟住咪大把隻出去，點知全日係冇落雨嘅。點知好太陽。跟住咧，佢話全日，所以我而家可以證實到一樣嘢啦，聽唔聽？係好天係落雨，冇天係會有太陽。係天文台嗰個天文台死咗個老母。天文台死老母，天文台有老母咩？天文台都冇老母。九巴都係啦。哇！因為九巴遲早死老母都要。唔係，對於沙田區啲人嚟講，係咯，沙有屙尿。突然間有風車，你知我講邊嚿我807？成班嘅唔喺度。白石龜。係咯，呢咪咯，封咗而家，封咗啊，同52100一樣。因為又咁中意封車。到啦，好啦，到啦，室內啊好似係呢度，冇錯啦。係啦，呢度冇錯啦。 K76嚟嘅喎，我哋應該係。K76做咩？你話 K74？我唔係喎，K74錯。4定？哎呀，我唔知啊。係6啊，唔緊要啦。要。唔緊要啦。我報咗76、74啊。